哦，跟住係神聖嘅一刻。我幫你捧住先，我幫你捧住你。好，哇！咁啊？唔係依股啊嘛，打埋呢個 T 字粗得滯啊 T 字的嚟㗎嘛。呢度。神聖嘅一刻。個絲帶唔該。唔係咁，剪呢度剪咗佢啦，喎，咁條咪斷咯。啊唔得，剪呢度，剪呢度。笑死啊 Kevin 咯，剪嗰個。剪呢度啊！都搞咁。剪斷咗乜嘢？哇！今日咧，陰曬嘅。阿 Candice 成功咧將呢個鉸剪剪斷咗啦，證明呢個瓜嘅呢個瓜。我落去再攞刀啦，有刀。呢個瓜嘅生存力係非常之強橫嘅。刀仔腳攞刀。亦都證明咗咧，呢班人係第一次喺度收割產房有好多架撐嘅，絕對唔會留低紗布嘅話，你知啊？我第一次見到人咧剪嘢剪住把鉸剪嘅，咁大個人真係啊，真係好嘢。我其實我真係冇點用力喎。但係你見到我哋呢班人嘅籌組係相當精密。好嘢，成功哦，成功解體。好多毛毛啊！佢啲係咩嚟？隻手開隻手有粉嚟。